係咧，即係講理想啊，有咩錯咧？嗱，講下哪吒唔會有錯啊？同你講唔到，唔識講。點？你唔會唔識講嘅？你真係我可以我冇睇，我冇睇。我兩套都睇都睇咗㗎啦。即係一二都睇晒。一二睇晒㗎啦。一你係因為睇完二之後特唔係，我一早睇咗一㗎啦。喺香港。但唔係戲院睇嘅。係唔係戲院睇嘅？即係倒翻嚟嘅。得。咁其實啱啱我都睇咗啦，我連廣東話版都睇埋啦。因為無線就做廣東話版啊嘛。無線嗰個廣東話不知所謂。唔係，咁我問你先，二就係連接住一嘅古仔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可以咁講，即係有關係嘅。有關係嘅。好，但係你唔睇都得嘅。唔睇都得嘅。明白得。但係就即係如果你知啦，你知唔知而家啲人點樣宣傳哪吒嘅？要破紀錄咯。唔係，中國傳統文化。係咪啊？都有呢樣㗎嘛？有㗎，係其中一樣嘢啦。係可以咁講。喂，屌你老母！我覺得你黐撚線㗎。呢一套哪吒係平行宇宙嘅哪吒嚟㗎。佢完全即係第一集同第二集都好，都完全與《西遊記》嗰個哪吒同《封神演義》嗰個哪吒唔同嘅。即係大家好鬼清楚啊。你冇睇哪吒啫。我先講下電影嘅哪吒先。跟住你答唔到咗，我再講就先。跟住我講啲問你大家啲問題，睇下你答唔答到嘴啊？哪吒成日係標榜住一句講法㗎嘛，我命由我不由天，係咪啊？睇上網係咁講啦。係啦，啱啊。第二集根本完全唔係呢個 topic 嚟嘅。第一集就係第一真係。即係你睇第一集。第一集屌你老味真係夠啦！即係我認為點解會俾佢上嘅？係。佢有少少反腐敗㗎。即係好似你睇完之後真係坦白講，你真係會走去抗議㗎。即係屌你，我真係覺得我大鑊。第二集就唔係，第二集坦白講，我係失望嘅。反而第二集係收斂晒，但係坦白講，特技故事都好嘅。OK。但係佢特技啊，佢係動畫啫嘛。特技嚟嗰啲畫嘅畫係複雜你好多嘅。即係你比較咗一同二但係好似同一個作者嚟嘅喎。係啊，都係同一個作者嚟。但係就即係個技術進步咗。咁第二集就真係即係只係講第一集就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即係有啲反抗意識嘅。OK， 第二集係講咩？自己做嘅嘢自己負翻責任。OK。哇，咁啊，屌你係兩個角度嚟嘅喎，係咪先？咁點解啲人網上成日話我命由我不由天？係講緊第一集咯，唔係喎，第二集嗰時啲人咁講喎。因為佢啊有，因為佢有睇啲人有睇第一集㗎啦。唔係，因為宣傳第一集就先用呢個 topic 宣傳埋。咁其實基本上用咗呢個説話嚟吸引你香港人去睇。睇第二集。其實第二集就唔係呢個概念。唔係呢個概念，完全唔係。佢即係講話一人做事一人當，我犯個錯我自己會補翻鑊。呢個 message 就好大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同第一集比，第一集我係非常之建議大家睇嘅。我反而睇第二集你嘅嘢睇。但係唔係睇廣東話版。唔係，佢係幾多分鐘㗎？都係一套電影嚟嘅。都係一套電影。得。即係其實哪吒一係一套電影。只不過可能當年未幾耐之前到啊？你估5年。即係完全冇人講過啦，當年都唔知啦。嗱，喂，我知你少數啊，但係唔好哪吒2就好 hit 啊嘛，破晒紀錄。即係哪吒1好似冇乜影咁。唔係，你要記住一樣嘢，哪吒2點解多人睇？係當時周邊冇戲睇啊。舉個例啊，哪吒2有冇戲睇啊？冇乜。唐探你睇唔睇啊？未聽過喎。我未聽過咧，周潤發喎。我冇聽過。OK，喺大陸嘅計啦。射雕聽過未啊？徐克喎。有聽過，不過好似話麻麻地。係咯。唔係好勁咯。封神榜聽過未啊？封神有聽過呢個。咁你有冇諗住睇啊？如果譬如喺大陸同條女。我冇睇過戲啊！而家我上次睇就係嗰陣時叫做追下女仔，就睇過拆彈專家。同埋熱辣滾燙兩套就冇啦。跟住可能嗰10年8年就係入過戲院睇呢兩套。嗰陣時就係追女仔。同個女仔去睇嘅。你又諗下一樣嘢啦。呢個講大陸冇戲好睇啦。你焗睇哪吒。哪吒係比咁多套都好睇。我除咗唐探之外冇睇之外，我套都睇咗啦。大陸。即係你基本上都睇晒。睇咗啦。好。咁我調翻轉咧，香港港產片。咩啊？逢賭必贏。逢賭。我冇睇啊，聽個名都知道，如果你都夠啦。打牌都有女仔，王晶嗰度。呢啲垃圾戲唔使講。同埋古天樂嗰度。
嗰啲咩唔記得咩，即係臨時決賽咁臨時決賽最好睇噶啦。咪名嗰我都唔識啊，臨時決賽好睇啦，但係因為臨時決賽都唔夠哪吒好睇，純講娛樂性。講娛樂性。咁死啦！咁根本都冇戲好睇。好啦，西片啦。係。美國隊長。哇！黑人嚟喎，睇撚到啊！美國隊長，有冇睇先？我又嚟啦，我緊睇嘛。你真係乜嘢都睇晒喎，真係。睇晒。你係除咗嗰出話咩話？我除咗逢到必贏，除咗唐探兩套。大陸冇睇唐探，香港冇睇逢到必贏。唐探點解唔睇咧？未有機會定係唔覺得？王寶強。得，你老母你咪搞笑啊嘛！收到。屌你老呢啲小丑類嘅，我真係係做咩咧？而且第一集冇睇。明，同埋即係可能你未必明個文化啲嘢。係啦。收到。咁，即係坦白講，如果咁多套早睇，都仲係哪吒，香港計都仲係哪吒。係。咁就坦白講，有乜辦法唔播飛黃紀錄啫？收到。即係你喺大陸嘅話，真係冇得睇，冇戲睇啊嘛，100幾億好誇張。好誇張。咁好啦。咁如果你佢宣傳咗我命由我不由天之外，原來係人嘅，即係第一集就係咁，第二集原來唔係講呢啲。第一集俾我㗎，咁真係好睇，係真係堅好睇，真係堅好睇。係咁佢哋話要宣傳中國文化，喂，套戲平行宇宙嘅哪吒嚟㗎。即係其實你知唔知《西遊記》都有哪吒？係。《封神演義》都有哪吒。係。但係《封神演義》嘅哪吒同《西遊記》嘅哪吒都唔係同一個哪吒嚟㗎。都係平行宇宙嘅哪吒嚟㗎。接近啲咯，係比較接近啲啦，即係托塔天王個仔咯。可以咁講嘅，可以咁講嘅，都係削骨還父，即係話還母嘅。係咯，但係就我驚問你，我咧識唔識啊？我估你都唔識嘅。未必記得咯。OK，哪吒嘅二哥係邊個？金吒、木吒、哪吒。呢個係《封神演義》嘅哪吒啫喎。係啊。咁《西遊記》嘅哪吒咧？《西遊記》都係金吒、木吒、哪吒。又錯咗，《西遊記》金吒木叉，哪吒叉字，即係個叉字。OK。仲有哪吒，仲有個妹，好似定家姐嘅。咁啊，喺西遊記》。西遊記》。好啦，哪吒有幾隻手，幾多隻嘅膊頭手臂啊？正常三頭六臂。三頭六臂。正常啊。呢個就係西遊記》嘅哪吒。咁啊。封神演義，如果封神演義個哪吒，八臂哪吒，係啊，八臂哪吒，咁你呢已經係平行宇宙啦。好啦，哪吒邊個還哪吒嘅肉身嘅咧？肉身唔記得咗，蓮藕係手腳，我記得。係啊。肉身成個人啊，係蓮藕做噶嘛？哪吒係成個人都蓮藕做噶嘛？唔係佢後尾即係犯咗錯之後，揾下邊個救翻佢就。嗱好啦，我師傅開估啦。封神演義就太乙真人。係。但係你知唔知西遊記係邊個啊？太上老君。唔係，係如來佛祖。如來佛祖。係如來化。喂，大佬根本其實嚟講，嗱，你講哪吒，你都要講係封神演義。咁個身體用咩做？我又唔記得。唔係，都係蓮藕。都係蓮藕。我記得手腳就一定係蓮藕。但係佢都係咩嘅？咁樣你諗下啦，就咁而家電影嗰度哪吒。係。佢係一頭三臂。六定三，一頭三臂，即係一頭六臂，一頭六臂，三對係一頭六臂。佢老豆係李靖，托塔天王。但係你知唔知李靖喺哪吒出世嗰陣講過一句咩？第一句說話係咩啊？唔記得咗啦。妖言。但係喺哪吒嗰戲咧，哪吒一咧就我的兒子。係。喂，大佬，你知唔知李靖同哪吒根本就唔係一個唔妥嘅？即係喺《西遊記》又好，喺《封神演義》都好，哪吒係同老隻李靖唔妥噶，咁啊唔需要有個搭嚟控制住哪吒嘅。但係喺哪吒二咧，一二咧，呢個老豆同個仔個關係非常之好嘅。二都係由佢出世開始咩？講佢都係講個老豆嘅。唔係啊，即係二就應該你話接翻一就唔會咁樣出世啦，唔會咁出世啦。OK。咁但係即係出世嗰時候佢講話呢個我個兒子啊嘛。哪吒一係咪先？跟住咧哪吒個。老豆嗰個關係非常好，非常非常好嘅，即係個老豆可以話哪吒死嘅，喺電影哪吒裏邊，即係哪吒做動畫裏邊。但係坦白講，如果你喺《西遊記》同《封神演義》咧，呢個哪吒就唔係呢個李靖就唔係嗰個李靖啦，又係平行嘅時空嘅李靖啦。咁講下哪吒個媽媽
哎呀，突然間殷實良啊嘛，係邊個做過啊？香港阮瓊丹阮瓊丹啊嘛，係唔好睇信電視好多都係錯嘅。都唔係話錯，唔係跟原著啫。都係人宇宙嚟嘅。同埋原著你都有可能有啲唔同版本。殷實良咧，慈母多敗兒嘅，係嘛？但係屌你，但喺電影哪吒2嗰個一二嗰個殷實良，首先冇嗌過個名殷實良，冇人知。已經唔尊重原著嘅，淨係知個媽媽嘅啫。但係就完全冇敗兒嘅，唔似一個敗兒，似一個好 smart 嘅時代女性咁樣。即係坦白講，喂，咁樣你話宣傳中國文化呢個咁嘅嚟自平行宇宙嘅哪吒，咁點宣傳到我哋中國嘅文化咧？即係我哋嘅文獻古典文獻，我都可以有辦法攞個出嚟挑剔嘅。係冇得改編嘅嘢，你冇得講嘅。佢冇話要跟足就好悶，即係等於拍金庸。如果全部跟足幾廿年咁多個版本都悶到嘔啦，我覺得應該要改下。即係你永遠即係中國人點解？但係你唔好用呢樣去宣傳咯。宣傳中國文化呢個唔係佢攞咗嚟㗎嘛？佢唔係佢攞咗嗰個故事啲人名個背景少少再改啫。係咯，但係佢入邊講嘅嘢都係講中國嘅人物時代背景。係。咪咁咯，但係你哋會話佢抄襲㗎喎？唔係，佢用哪吒個名就唔係抄襲㗎啦，就係改編咯。不過係好悶咯，我覺得就好悶咯。即係坦白講，作者阿餃子咧，即係導演餃子咧，有佢聰明嘅地方嘅。即係其實坦白講啦，我用哪吒咧，想講一個佢自己想講嘅故事。嗱呢個我梗係餃子人係啦，即係應該話用佢做個背景。如果咁樣講咧，人物個性、時代背景。我都唔使太多交代，明唔明啊？我一講哪吒你就知道，係嗰個時代背景噶啦，陳塘關噶啦，李靖都仲係親紂王嘅，未攻打紂王嘅，咁樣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樣呢個就係嗰個時代背景啦。但係咧就人物個性就唔多係嘅，其實，哪吒係反叛，但係唔係咁樣啊嘛，而家加上敖丙。喺《封神演義》嘅敖丙咧，就係龍王三太子啊嘛，最後再係點樣啊？挑個龍筋，做咗哪吒嗰條褲頭帶啊！挑個龍筋啊！做咗嗰條龍筋，做咗褲頭帶。咁喺呢一套嘅電影嘅哪吒咧，好朋友嚟嘅，大家差唔多咁好打嘅啫。喂，大佬咬到即係啱啱講，你即係人物角色，你知道就其實根本就成套戲唔係哪吒嚟嘅。佢用咗個名啫，即係我借個。咁就唔好話弘揚中國文化啦嘛。都唔係。其實好多我哋好多改編嘅嘢咧，即係改編我哋《西遊記》啊，改編我哋《封神演義》其實好多電視電影都係錯噶。即係你唔好信。你等等先，嗱唔係咁講喎。佢借咗個背景去改編，即係等於講鬼佬片《羅密歐與朱麗葉》有一套係用咗個名叫《羅密歐與朱麗葉》，但係用咗現代嘅角色代入去嘅，係改編㗎，有你開得到啊嘛，即係俾我做啊嘛。唔記得咗啦。總言之，我讀嗰陣時讀電影讀過就係完全兩出戲嚟㗎，所以你又唔可以話即係一定要跟翻個原著咯，會改編啊嘛。借咗個名，買個版權，借個名啫。呢啲就冇買版權啦，因為借咗個名啫，唔係代表佢真係中國文化嚟㗎嘛。咁佢宣傳，而家宣傳你覺得係咩？我命由我不由天，或者叫自己做嘢自己負責，都係中國文化嚟嘅喎。OK。即係話，只不過係話最後，我講一個《西遊記》大家錯嘅，即係俾電視引導咗嘅故事俾大家聽下，好唔好？金剛版，原名係叫咩名啊？頂住嗰個天啊！定海神針。再講一次。我聽嘅定海神針肯定係錯㗎啦，你係咩先？定咩啊？定海神針邊個針啊？我又冇留意，聽。係金字邊做過10個針啦，係咪啊？你估計？我估啦，我真係冇。估啦，係咯，當我錯啦，係。真正你睇原著《西遊記》係叫定海神針。真啊！真假個真。珍貴個珍，王字邊。珍寶嘅珍，呢個係定海神一樣嘅珍寶嚟嘅。其實
啲人就屌你唔知點解由頭到尾電影嗰座。哦，咁可能係廣東話錯，真同針啊嘛，可能普通話又好啲喎。唔係普通話都係，得都係用個針字。係咯。咁啊錯撚晒或者咧，所以即係坦白講啦，如果你真想宣傳中國古董文化，係唔該睇原著啦。睇啦 ，OK，原著都可能咁你咪可以都係都啲改編嘅新派改編咗嘅，即係咯，但係起碼都係原著啦，好冇？好啊，節目時間差唔多，電腦唔知整唔整翻啦，咁就到時如果呢個節目出街仲係 MAV 咯，咁將來都一樣會擺上 YouTube 嘅，咁到時大家先 like share 啦，好，節目時間差唔多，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